你知我好愛你噶，你知道我一直你把口就話愛我，但係你愛我，你又唔同你老婆離婚。你把口就講得好咯，但係你對我又有幾好啊？我對你好好，你俾啲評論員講，我懶講啊咁樣。你唔通你小婉姐姐咪即係好似同琴日嗰個乳腺癌咁咪一樣？我點知佢啊？你個宮頸癌。阿晴啊，你咪又想咬死個老婆，跟住再同我阿晴，你聽唔聽到呢幾年嚟？唔知啊，你問佢。我對你好好，你唔知啊？你話要去旅行，我第一時間唔係啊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係咪你哋咧結咗婚之後，係咪一定咧？如果個人到中年事業有成，就一定要捱死個老婆嘅咧？如果係嘅，打個一咧。咁講啦，小圓姐姐。呢個阿澤哥，澤哥，你聽我講啊！阿澤哥，我想問下你哋啊，我想問下。好，你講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咧，係咪人到中年飛黃騰達之後咧，最想做嘅第一件事咧，就要捱死個老婆嘅咧？係嘅，打個一咧。嗱，呢個電工啊，嗱，呢個銳澤咩豐年啊，嗱，呢個春年啊，呢個阿福啊，要捱死佢老婆啦。阿 Sam 哥啊，嗱，啊，幫我睇睇，仲有邊個打個一先？啊，呢個有個焗多噶啦，二妹你打一做乜鬼啊？作為女人，仲有邊個先啊？寬容又係啊，嗱，要捱死個老婆嘅叫阿興啊，嗱，個桃桃姐啊，嗱。阿娟你女人嚟嘅，你打個一做乜鬼啊？要捱死個老婆？冇會打。樹乜鬼啫樹？講啦，俾你哋講啦，個個都係喎，連續2日都想捱死個老婆嘅噃。阿徐家澤，你講啊，我睇下仲有咩講。阿晴，你究竟知唔知我對你有幾好啊？我對你有幾咁真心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有幾真心啊？你就把口真心啊？就係真心到你唔肯離婚啊？我應承過你，我會同佢離婚㗎，你放心啦。你點解唔信我啫？我對你做嘅仲唔夠咩？點夠啊？點啊？一個係奸夫，一個係淫婦嚟㗎。你咪封我號啊！下邊嗰個啊？你睇下你叫我點信你啊？我冇俾足時間你咩？我俾咗幾長時間你啊？你家下就係咁樣愛我啊？用把口嚟愛我啊？佢唔係用把口嚟愛你，如果用把口愛你嘅，你就唔會珠胎暗結。用把口啊，如果唔係用把口愛你嘅，你就唔會骨盆裂碎。佢而家係用條鐵嚟愛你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用把口㗎。阿小圓姐姐，你有冇企喺我呢個角度去諗過？我就係企喺你個角度諗，我先至知道。我老房係重疾啊！我唔可以去傷害佢啊！佢做緊化療㗎。咁你唔可以傷害佢，你做咩？咁你點解要傷害下邊嗰個啊？我都冇傷害佢啊！你仲話冇傷害佢？你仲話冇傷害佢？你搞到佢珠胎暗結。姐姐，你話咧？你話我家下點算啊？嗱，佢嗰邊咧成日同我講啊，話叫我等佢，依家等到佢，我個肚我可以等佢，我肚等唔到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又係嘅，你點解要俾佢傷害咧？你點解要俾佢種咧？種咁多嘅瓜，種咁多豆落去咧？點解要珠胎暗結咧？因為孝咯。唔係我講㗎。阿晴啊。點解你要咁樣咧？阿晴，你知唔知發花癲係要打9針嘅？你知唔知啊？點解要隨便發花癲咧？無論點都好，阿晴你聽我講先。你講我聽。我唔想去刺激，唔想去多條人命。遲啲就係佢老公知道都好快多條人命㗎咯。你收聲啦！你快收聲啊！咁你做乜要背叛你家庭啊？你有冇蝦老實人啊？呢個唔係我講嘅，唔關我事啊！唔好理佢哋。你呢個評論員又係嘅，倒數第1米，倒數第1米嗰個，點解你要講實話？點解你要講穿人哋啊？點解要講穿佢嘅下場？點解要講佢嘅死期出嚟啊？你應該打颱風落雨咯，趁地能咯。你點解要講出你個日期呢？陳家澤，我唔係話冇俾個機會你㗎，你睇下我依家點啊？我個肚會慢慢越嚟越大，萬一到時我老公知道唔係佢嘅，我點算咧？落個大風扇咯。你放心啦。好心理啦，你喺度煽風定係點火啊？呢個群眾乜嘢都有。